我歡迎嚟到妄想世界。今日講下最新嘅記者招待會啊，特朗普 call 晒啲記者嚟，講啲乜嘢咧？咁樣即係我睇咗少少啦，但係好似冇乜特別，就係重重複複都係嗰幾句，即係我哋炸咗好多設施啊，我哋好有信心啊，咁樣。今次都係非常之得意，我未見過咧，一路打仗一路話和談，然後一路又喺度繼續打嘅，即係三樣嘢完全係分開嘅。你又話自己好有信心，又和談，點知咧又開唔到個海峽喎？咁開唔到海峽係我唔理個海峽啊，定係你根本做唔到咧？咁樣，咁我相信佢真係做唔到咯。即係個權喺美國嗰度啊，咁準備係登島噶啦。嗱，幾日後咧就嚟噶啦。OK，即係其實美國嗰邊有晒行動代號噶啦，已經就一定去登島噶啦。咁但係咧就即係嗰個又覺得好自大啦，又要派多嗰幾萬人落去，人哋幾千萬人，咁咧就呢邊咧又講停火，嗰邊又喺度打緊。七大巨頭咧就被呢個釘住啊，就講明咧就你哋咧利用呢啲科技公司咧，就去咧做呢個襲擊。好荒謬啊！革命衛隊咧就話啦，唔會因為佢嘅荒謬表演而開放海峽啊，即係堅持唔開。嗱，講到明嘅。咁雖然咧放風咧就話會和談，佢而家咧好識玩喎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好犀利，伊朗。即係既然你都噏埋啲廢話，我又噏下啲廢話先咁樣。你既然都話和談係嘛咁樣，但係咧佢係嗱，大家要小心咧。啲信息其實一模一樣，即係將佢重複咁咧，又加啲假嘅落去，跟住咧佢演算法咧就全部鋪天蓋地。但係所以咧你睇到啲嘢咧完全唔吻合嘅，裏邊有啲假有啲真咁，唔知邊啲係真。即係而家咧你睇新聞咧，即係你信一半都多噶啦，我諗信兩三成啦咁樣，呢個係最好嘅。最新咧就講七大公司。咁咧就有份呢個戰爭啊！即係其實 Google 啊、Nvidia、Apple、IBM、Tesla、Intel、Cisco 呢啲全部咧都係有份參戰嘅。所以咧有時咧你唔好以為哇啲嘢咁正啊，免費俾你用啊咁樣。喂，免費係有代價嘅，點解佢要咁做咧？其實你就變成嗰個數據啊，你就變成嗰個大餐啊，你嘅私隱冇噶啦。所以咧，而家嗰個演算法咧，搞到咧，其實全部都混亂嘅，亦都咧，佢個機制就係越多人講咧，就越浮上面啊嘛，咁佢於是咧，嗰啲誇張失實嘅嘢咧，掉晒出嚟，咁一路咧係咁咧湧住你嚟，咁你根本係睇唔到真正事情發生緊乜咁就去控制咗傳媒啊，控制晒嗰啲咧係有關，佢可以將你咧某啲嘢咧完全限流量，咁跟住你就睇唔到啦咁樣大家唔知發生緊咩事啊，所以係正常，因為俾美國全部壟斷晒，所以個傳媒咧真係要聽完之後咧，喂，你用下細心思考，先至可以究竟嗰度搞緊乜即係要小心。咁跟住咧就特朗普點講咧？咁就佢話咧喺自己社交平台又喺度講啦。佢話伊朗新政權咧就啱啱向美國提出停火，就話咧霍爾木茲海峽會重開㗎啦，自由暢通咁樣。最荒謬嘅嘢就係根本由頭到尾都係暢通，你無啦啦搞到佢封咗。OK， 打完人一輪。跟住咧又話自己會搞得掂，呢個係完全分裂嘅。考慮呢一個請求之前咧，美國將繼續轟炸伊朗到徹底毀滅，根本就前後矛盾。你講就係咁講。跟住咧，伊朗嘅伊斯蘭革命衛隊咧就反轉啦，就話成個海峽嘅局勢喺我哋手中
唔會因為美國展開荒謬表演而向呢個國家嘅敵人開放啊！話呢個講得好清楚啊！咁即係唔會開放啦嚇。好啦，咁伊朗咧就警告啦，伊朗軍隊將任何入侵美軍嘅傾瀉火力啊，就會加強防禦，包括部署對空導彈系統。咁伊朗咧亦都話咧，佢一邊咧就提出和談，另一邊咧就係喺度派遣部隊，行為虛偽。呢啲部隊咧有5000名嘅海軍陸戰隊啦，同埋2000名咧82空降師嘅傘兵啊。即係咧，好多人咧都話咧係用嚟咧就控制嗰個島啊。咁其實係好明顯啊，即係你講大話都，我都唔知點樣兜喎，點樣出嚟兜喎，真係完全唔明。所以你兜唔到咧，就只可以重複嗰幾句，好似錄音機咁樣答翻出嚟。咁所以係咪真係有進展咧？我真係一個大問號啊！真係，我真係唔知啊。聽唔明啊！你講乜？但係我覺得有可能嘅就係，喂，既然你都噏埋啲廢話，我都噏埋啲廢話咯，即係繼續炸咯，係嘛？繼續轟炸咯，睇唔到係好短期可以解決到啊！即係如果你真係撤兵嘅唔係咁樣，係會停晒所有唔做住。咁但係仲有一個航母艦咧係去緊中東。咁所以咧，呢個4月咧一定唔係咁簡單。即係大家留意，若果係真係喐手咧，呢個戰事會散到去成個中東啊，散到成個中東啊，咁於是咧就被逼咧要再呢個武力再升級。呢個嚟緊㗎啦，所以大家清醒啲，究竟而家做緊啲乜？咁美國咧我一路講一講啦，我唔知真定假啦。美國明顯咧係想個股市上翻去，因為每次個股市一跌咧，佢就會出嚟噏埋呢啲廢話啦，所以佢會不停咧就會用呢啲咁嘅言論咧就救翻個市，因為息佢又減唔到啦，佢唯有就齋講嘅啫，即係大家要投資要小心咯。OK， 咁點解要救個股市啊？咁樣我喺度講少少啦，好多人講得唔係好詳細。就係咪石油美元啊，或者咩咧？其實石油美元咧，每一日嘅交易咧，佔用美金咧，其實得0.幾個 percent 嘅，1% 都冇。其實呢個量咧唔係多，真正美國最大量用美金交易咧，係佢所有嘅衍生工具產品同埋金融產品係好龐大嘅每日。你諗下啲股票幾大量咁交易？好啦。若果美股冧咗咧，美國真係大鑊噶啦！美國人咧大部分財富都喺股票市場，唔掂咧就真係好唔掂。OK，佢哋食粥食飯都睇股票，同埋好多退休基金咧都有好多錢喺股票市場。而裏邊咧係咪真係有咁多錢喺度咧？大家有個問號啊。OK，點解咧？就因為私人信貸咧最近咧都出咗。即係私人信貸係唔理啲錢點用啊！大家咧越玩越癲啊！即係為咗嗰少少報酬咧，佢借埋好多咧公司咧，嗰啲公司都係爆咗煲，或者股價大跌啊，大跌70%啊！你會見到好多 SaaS 嗰啲嘅軟件公司咧，都係咁。所以其實真正嘅即係好少人講到咯，就係其實係因為美國股票市場同埋債券市場唔掂咧，成個美國就玩完㗎啦。咁其實美國你都知㗎啦，其實借錢借翻嚟嘅啫嘛，大佬每個人最少係幾十萬債嚟㗎，係你出生做美國人你就已經欠咗幾十萬即係港紙嘅債，呢個係好癲嘅一樣嘢嚟嘅。即係我作為一個若果作為一個美國嘅公民咧，你已經欠咗幾十萬債，一出世就已經係負債，都未計你將來未來買樓啊、學貸啊，唔好講買樓啦，你搞掂學貸先啦。我都話有個美國牙醫咧，係竟然用咗10幾年時間，畢咗業10幾年都未還得清嗰個學生貸款啊！你話個息率幾勁？即係呢個係一個吸血嘅社會嚟。咁仲有咧就
講多個即係嗱，佢就話好容易好容易咁樣啊嘛。咁即係講翻嗰啲歷史咧，當年喺越南都係咁講，好容易好容易。咁我記得佢當時有一個古仔咧，就係有一個部隊咧，就入咗個一個好似稻田咁嘅嘢啦。咁咧諗住推進啦。咁嗰陣時越南你都知幾落後啦，冇武器嘅，冇乜武器，好原始嘅啫嘛。咁跟住一成隊軍隊入去嘅時候咧，完全推進唔到喎。咁咧就話啲子彈係唔知無啦啦邊度飛出嚟喎，直頭完全唔知係邊個方向。成隊人就喺嗰度咧，足足打咗幾日，打咗3日啊！佢話，咁跟住，喂，究竟係乜嘢部隊喺裏邊咁勁嘅咧？佢哋成隊人都過唔到。跟住後來終於捉到打中咗嗰個人，嗰個原來係一個小朋友嚟嘅，得即係唔知十歲8歲啊，我唔知啊，10幾歲啦，好後生。佢係做乜嘢咧？佢點解日以繼夜都咁精神咧？原來咧，佢就食咗啲嘢，就即係精神啊，非常之精神啊嚇。OK，唔使瞓嘅。咁跟住咧就一個就打咗成隊。佢哋唔知喺邊度走出嚟啊，因為個田嗰度唔知有啲乜嘢嗰度，即係選嚟選去啦，即係總之好多隱蔽嘅遮蓋啊咁樣，或者有一啲窿啊或者咩，咁咧就係咁樣咧，佢就完全打唔到，即係個地形就係咁，阿富汗一路都係咁，打咗20年都打唔到，然後突然間呢個特朗普係極之有信心，自己一落啲人落去會打到喎咁樣。咁嗱，我就唔知佢會唔會誤判或者真係得啦嚇。如果係咁樣咧，佢真係史上咧最神奇嘅呢個總統啦。一邊咧股市又唔會跌，美元又唔會跌，嗰個戰爭又打得贏，又攞埋呢個霍爾木茲海峽。咁咧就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我真係唔能夠低估佢啊，但係亦都唔好高估佢喎。啊，呢個總統講嘅嘢，咁誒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咯。其實2至3日。就嚟料噶啦嚇，即係大家即係買定花生啊，即係喺度睇下嘢算啦啊。